大家好，我係 Hugo，我今日要介紹嘅係呢啲卡，同埋仲有呢個，睇下呢啲先，呢啲係買漫畫送嘅，漫畫裏面嗰啲嚟嘅呢啲。跟住呢啲係 R 卡，呢啲 R 線。呢啲都係 R 線。呢啲係 SR 啦，好似。有啲係美版嚟，呢啲都係美版。咁搭好呢搭先，跟住呢張咁嘅，跟住仲有呢啲係對獎卡。跟住仲有呢啲，跟住呢個 SR 星耀啊，呢個買電腦滑鼠戰送嘅。跟住呢張係，呢啲擺埋一邊先，跟住就開呢個。跟住開埋呢邊先。得啦，呢個盒幾靚，不過用紙做嘅。我都有第二個盒嘅，呢個都係用紙做嗰種盒。咁而家開呢個先，呢個咁嘅，有一隻神龍，跟住又冇嘢咯。跟住首先有啲卡套，呢啲卡套。跟住仲有一沓卡，呢個一陣睇，仲有一個卡盒，咁就開入個卡盒先。個卡盒就咁搣。呢隻卡盒係咁樣嘅，咁就睇埋呢個，今次睇呢個啦。首先有條神龍嘅，呢個白色嘅，跟住仲有一個呢個，跟住呢張。呢張，跟住呢張，
同埋呢張。跟住，起碼入卡套係點呢個嘛？呢全部都入個卡套先。入張比達，幾靚嘅呢個卡套係。其實呢個都幾貴嘅，因為全部都係意畫嚟嘅，全部都寫住 SR 星嘅，即係全部都係靚卡。拜拜，睇完就得啦，記得訂閱同埋俾 like 喎，拜拜。